咁但係當刻咧個店長咧就拒絕將個 passport 俾翻佢。旅遊日本請注意啊！不過其實去邊度旅遊咧都係要注意嘅。不過今次咧就有一件事發生咗喺日本啦。咁早排咧我個朋友咧佢就喺深齋橋一間波鞋鋪嗰度咧做 part time sales。咁啊，然後發生咗一件咧都幾不愉快嘅事情啦。咁就係有一位遊客咧咁啊試咗對鞋一段時間啦。咁啊開頭都諗住買嘅，咁亦都將個 passport 咧俾咗一個日本人嘅店長準備退稅咁啦。咁但係去到最嬲尾擾攘咗一輪咧，佢最嬲尾決定都係唔想買嘅。咁但係當刻咧個店長咧就拒絕將個 passport 俾翻佢，因為佢話佢整污糟嗰隻鞋。咁呢度要講翻聲先，因為嗰隻鞋咧係 display 咁啱係 display 嘅鞋嚟嘅。咁至於你話係邊一個整污糟咧，其實就好難解釋嘅。同埋污糟到個程度咧，我聽翻朋友講就係其實係正常，即係唔會話好離譜嗰一種啦。咁總之個結局咧係搞到要報警處理嘅。咁最後嗰位女性嘅遊客咧，亦都有少少抵受唔到個壓力啦，可能成個行程係俾人打擾咗，跟住都係好傷心喺度喊，最終都係埋單俾咗錢買一對鞋走嘅。所以一開頭我聽到呢件事咧，話個店長扣留住佢嗰本 passport 咧，我都非常之驚訝嘅。咁但係其實去旅行咧，無論去邊度都要小心，只不過咁啱呢件事就喺日本咁樣解。咁啊，至於你話真係可能個遊客整到對鞋好污糟，個店長係冇問題嘅，嗱呢啲咧大家就自行判斷啦，我就唔落一個判斷啦。總之我呢一條影片咧就想大家小心啲去旅行，去邊度旅行都好，千祈自己嘅 passport 啊、貴重物品啊唔好輕易交俾人。咁啊，下條影片再見。